劇化故事，就係鹿野苑。呢個鹿野苑呢係好著名嘅事蹟嘅，到今日呢，印度仍然保留呢笪地方。請各位收聽啦。我哋嘅劇化故事上次講到釋迦佛成道之後，喺菩提樹下經過7日嘅思維，用12種程序判別生命嘅過程，即係12因緣。佢心靈流露智慧，突破3世時間嘅限制。佢記憶過去，正知現在，預見將來。佢成道後第一句嘅說話就係：善哉善哉，一切眾生皆有佛性，只以妄想執着而不證得。佢接受天人嘅恭賀以及天女散花供養，其後佛陀接受帝釋嘅勸請，到四處為眾生說法。今次嘅劇化故事呢，就係由佛陀離開迦耶山，到鹿野苑，到5位長官為2位人士敘述鹿野苑嘅故事開始嘅。提維兄啊，係今日天氣咁好，你有冇興趣去郊外行下咁呢？好啊，優波家兄，到郊外行下都好嘅。嗱，落完雨，天色仲咁晴朗添。等我攞翻支拐杖，督下借下力至得。好啊，我已經預備咗啲午餐噶啦。嗱，你睇下，新鮮嘅麥飯，香噴噴嘅，係用蓮葉蒸嘅。好嘢噃。你預備飯，咁我啊帶啲果汁啦。我哋2個老友一齊去郊外散步，舒暢下都好。係呢，提維兄，我哋去邊處好啊？我冇諗過噶，我啊追隨你嘅咋。你認為去邊度，咁咪邊度咯。咁呢，我啊想去鹿野苑附近行下，嗰度啲風景好靚嘅。鹿野苑啊？係啦。好啊，我都未去過，名就聽咗好耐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起程呢，都要成個時辰先到嘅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真係唔錯。正所謂山明水秀，一大片平原，啲青草又暖又圓。你睇下，遠處山巒起伏，仲有好多竹樹添。真係好清幽雅致啊！係啊，自古呢度都好有名噶啦。咦？喂，嗰邊好似有啲狗仔咁走嚟走去喎。山地又好少狗噶。哎呀，唔係啊，嗰啲唔係狗嚟噶，係鹿仔嚟噶。哦，鹿仔嚟噶。係啦。係啊，我係真係懵嘅。鹿仔身上有梅花點噶嘛？嗬，咪係咯，鹿野苑啊嘛，好多鹿，咪叫做鹿野苑咯。係啊。講開又講啦，咁多鹿喺呢度出沒，一定係有竇喺樹嘅。點解冇人嚟呢處打獵嘅咧？嗬？聽講話啲鹿仔係受官家保護嘅，唔准嚟呢度打獵嘅，犯咗例啊，受懲罰噶。咁唔知點解呢？提維兄啊，你知唔知嗰個故事啊？古仔係有一段歷史嘅，不過我就唔記得啦。你最好就揾個人問下啦。係噃，一陣間揾人問下先得。
咦？呢度好多沙門喺度修行噃。喂，有個人行緊嚟，問下佢知唔知鹿野苑嘅歷史咯？好啊，好啊。喂，睇佢個樣，好似沙門咁嘅打扮。佢啊，梗係喺度修行緊啦。仲有啊，你睇下嗰位沙門個相貌好好㗎喎，慈眉善目，神態安詳噃。係啊，佢嘅舉止好淡定，容貌好高貴，個相好莊嚴啊。係喎，華貴雍容之外，仲好似有清高嘅氣質，真係一言難盡。唔知點解，我見到呢個沙門，我成個人安靜晒，舒服咗咁嘅。我都係啫，我嘅心本來係多思多想嘅，而家忽然間清靜晒。呢位沙門對我嚟講，好似有一股吸引力咁嘅。唉，我真係由衷咁欽敬佢。係，我哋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行埋去向佢行個禮先啦。嚟啦，一齊啦！沙門，請接受我哋嘅禮拜，請祝福我哋。沙門，請接受我哋嘅禮拜，請祝福我哋啦。好，兩位有禮，態度謙虛誠懇，咁樣就已經有福啦。沙門，請問應該點樣稱呼你呢？我已經唔係普通嘅沙門，因為我已經成道，世人會稱我做釋迦牟尼佛世尊，或者稱我做佛陀。佛陀，佛陀係覺悟嘅人嘅意思喎。佛陀啊，你對世間有咩覺悟啊？係咯，開示下我哋啦。好，我係覺者，我覺悟到世間唔係永恆，亦都冇主宰嘅。人係應該自求多福，所謂善因善果，惡因惡果，修解脫道，得解脫生死結果。咁係唔係淨係你一個人證得呢啲道理同結果啊？唔係，每個人都有佛性，每個人都可以成佛，解脫苦惱嘅。真嘅？當然真。你哋兩個人都一樣具有佛性嘅，如果肯發心修養，一定可以除滅生死煩惱，證現成佛嘅。但係我哋而家都係俗世人，有家庭，有責任，唔可以放低一切，追隨你哋啲覺者修道噶噃。唔係一定要離開家庭，放下俗務，先至可以修道嘅。凡係人都應該可修，修行即係修飾行為，改善行為咁啫。修飾好自己嘅行為，咁就即係修道啦。你唔使大驚小怪嘅。真係噃。嗱，譬如啲醜脾氣改善下，壞心腸減少啲，粗言穢語講少啲，咁都係修行噶。係啊。佛陀，你話係嘛？係啦，就係咁啫，好簡單嘅啫，人人都可以修行嘅。咁日常生活要注意啲乜嘢呢？日常生活唔好做殺盜淫妄呢啲咁嘅行為，咁就有好嘅生活內容噶啦。仲要多啲關心他人，服務社會。咁就道在其中啦。好，將來我俗世嘅事務搞掂咗，我一定嚟你身邊，多啲親近你，接受你嘅指導嘅。佛陀啊，
我都有咁嘅心理嘅。好啊，好啊，你哋好有善根。佛陀，請你接受我哋嘅供養。呢啲係麥飯，嗰啲係果汁嚟。唔使啦，我要趕住去鹿野苑，嗰度有5個弟子等緊我去度佢哋。鹿野苑啊，就喺下邊啫噃，好近咋？係啊，好近嘅啫。嗰度有好多人喺處修道嘅。係咧，佛陀，你知唔知鹿野苑嘅歷史啊？知，鹿野苑好出名嘅。嗱，如果你哋想知道嘅，大家坐低，我將鹿野苑嘅故事講俾你哋聽。好啊，佛陀，佛陀，坐啦。喺古代嘅時候，有位國王好中意打獵嘅。有一次，佢又嚟到鹿野苑呢度打獵啦。侍衛，你哋喺度做乜嘢？見唔見到一隻好肥嘅鹿走過？見到啊，大王，佢捐入草叢啊。咁點解唔去追？企喺度，記住要活捉，唔好射箭。遵命。你已經俾我射中咗一箭，唔會走得好遠嘅。大家入去草林揾下啦。大王啊，我好似見佢由呢度入咗草林噃。冇錯，係呢處噶啦。地下有血跡，啲草都有血添啊！細聲啲，唔好嚇走佢。係，慢慢撥開啲草，慢慢揾。冇事。再，你帶人喺4邊草林圍捕，唔好放佢走，一定要捉到為止。遵命。侍衛，再，你跟我入嚟，輕輕腳啊！係。咦，大王？呢度好大灘血，隻鹿梗係受咗重傷，可能就喺呢度附近噶啦。撥開啲草，慢慢揾，唔好嚇走佢。係。哎呀，大王喺度啊！佢伏咗喺地下度，啲血猛咁流出嚟啊！佢好似仲未死㗎。係啊，大王，係咪就咁捉住佢啊？因為用個網網住佢。唔使咁多事嘅。你行翻出去，仲會嚇走佢添。一陣佢流得血多，就會伏低。到嗰陣時抱起佢，就不費吹灰之力啦。係。睇呢隻鹿嘅樣咧，都有100、200斤重嘅。等陣我再搵多啲人，夾手夾腳抬佢走。睇落隻鹿真係肥，打橫伏喺度，仲覺佢肥啲添。睇個樣，好似係隻啱啱生產完嘅母鹿啊！係啊，大王，隻鹿真係奇，啲血都流到咁上下啦，睇佢應該冇晒力噶啦，但係點解佢唔瞓低呢？係噶，佢仲擔高頭，喐下對腳，好似仲想走動噶。係我冇而家捉住佢。唔好驚動佢，睇下佢做咩啊！大王啊，隻鹿移下移下咁，用前腳撳住地下，一對後腳就喺度移動，移下前啲，移下前啲，移下移下入咗草叢裏邊喎。我諗個竇一定喺裏邊噶。睇佢樣都似啦。侍衛，你輕輕行過去，撥開啲草睇下，睇過裏邊有啲乜嘢啊？小心啲啊！遵命。大王啊，唔見噃。穩陣啲，等我都過嚟睇下啦。哇！原來佢揾翻自己竇鹿仔啊！雖然佢瞓喺地下一路流血，但係都仲餵奶俾啲鹿仔食噶。呢隻鹿媽媽真係偉大，佢自己受咗傷，仲顧住啲仔冇奶食。隻鹿媽媽仲叫添啊！
而家兩隻鹿仔都埋嚟食奶啦。佢對眼望住嗰度，又喺度叫，點解呢？等我過去睇下先。哦，原來呢度仲有一隻鹿仔，佢仲喺度玩緊，唔知道佢媽媽搵佢食奶㗎。嗱，鹿仔，等我抱起你，抱你埋去你媽媽度食奶啊！大王啊，隻鹿唔理我哋嘅，點解佢唔驚我哋嘅呢？而家佢都冇晒力，傷口又痛，又顧住啲鹿仔，邊度走得喐啊？大王啊，不如而家捉住佢，連埋嗰3隻鹿仔一齊捉埋走好唔好啊？唔好，由得佢哋食飽先。唉，嗰隻鹿咁多動靜噶，佢唔知自己就嚟死啫。但係流咁多血痛成咁，餵完啲仔食奶就算啦，佢仲用隻腳將自己啲奶汁壓出嚟，滴喺啲草葉上面做咩呢？咦，大王，你點解唔出聲啊？侍衛，我做錯咗啦。大王，你做錯咗乜嘢？呢隻鹿媽媽雖然受咗傷，但係佢仲關心住啲鹿仔嘅生活，佢負傷都翻嚟餵飽佢哋，佢亦都知道自己就快死，所以喺死前用盡自己最後嘅力量，揸啲奶汁出嚟，滴晒喺草葉之上，係預備啲鹿仔肚餓嘅時候，都仲有奶食嘅。你明白未啊？原來係咁嘅。大王啊，隻鹿媽媽定咗眼咁望住你。鹿媽媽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替你養大啲鹿仔，我會帶佢哋翻去皇宮，好好地咁養佢哋。你眯埋雙眼，等我替你抹翻啲眼皮落嚟，你安心。大王，你唔使咁傷感嘅。唔係，我唔係傷感，我只係好感動。天下無愛都係一樣，雖然呢隻鹿媽媽係畜生，但你具備人性嘅美德。我做錯啦，我為咗尋求自己嘅刺激同快樂，而破壞咗鹿媽媽一家嘅親情。我真係後悔。侍衛，再攞我把弓嚟。大王，係咪再射死佢啊？唔係，我已經咬斷呢把弓，我以後都唔會再打獵。冇事，喂，傳令出去，叫御林院學士起稿。呢度鹿野苑成為樹林保護區，永遠不得在此打獵，仲要立柱雕刻，留為紀念。遵命。嗱，兩位善知識。鹿野苑嘅歷史故事就係咁樣噶啦，因為啲鹿仔喺呢度係受到保護嘅，所以佢哋好自由咁生活。又因為呢度冇人打獵，冇人騷擾，所以亦都成為修道人聚居嘅地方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咁呢個故事都幾有愛心喎。係啊，多謝佛陀指導。其實人係要有愛心嘅，無論對人類或者動物都係一樣。係啦，我要起程去鹿野苑度我嗰5位弟子啦。珍重，再見。佛陀，再見。